啱嚟，今日嚟咁啊，今日喺度嘅觀眾好幸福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呢首歌咧，咁都未出啦，今日首唱，我覺得係咪多啲歡呼聲先啊？睇嗰個家庭事主真係我一定大家真係要。哇！我哋個 MV 真係史無前例咁有型，同你講。都驚啊！認哥就好明㗎，認哥好明啊！咁有信心啊！大家係咪好想睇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未有片睇嘅，我仲以為有得睇添。你又想啊 ？OK， 咁啊點啊？因為咧阿姜咧，其實呢排咧大家都知，我都有幫佢排舞噶嘛。咁喺幫佢排嘅時候咧，佢成日咧唔唱嘅，就係我喺度唱嘅。跟住佢成日話：喂 Fat Boy 你唱得啦，我唔使唱啦。佢話佢唱咗咁多日，佢而家有少少攰咯喎。真係差唔多嘅。我想講真係大家排舞嘅時候，真係見到佢好有中氣地唱嗰首，即係每一首歌真係你真係好中意佢啲歌，聽真係。我係你邊個啊？啊師傅。好嘅，咁你而家可以正式將個台交俾我唱啦。交俾你㗎喎。咁我唞下先㗎咯。你唞下先啦，你唞下先。好嘅。陣間見你，陣間見你好。然後你做姜濤。好 OK，你做姜濤 OK。我係姜濤。OK，我做。